咁啊好啦，第12日、第13日嘅寶寶咧就係要開眼嘅，咁啊正常冇問題㗎啦。咁啊不過咧，我哋都要用啲少少嘅眼藥水啦，幫佢更加開得自然啲啦，同埋點都係要清潔下消下毒㗎嘛，係咪？咁啊好啦，咁我哋喺個眼嘅表面咧就係滴少少。咁啊，一滴兩滴咧，擺喺佢嘅上面就得㗎啦，等佢自己吸收。咁啊，再少少燙開佢啦，少少燙開佢，少少燙開佢，咁就吸收啦。2、3次咁樣，然之後就掃翻乾淨去搏。乖啊，乖乖，係咯，係啦。啲寶寶啊，真係好可愛嘅。呢啲係拿破崙寶寶啊，即是矮腳貓咯。咁啊，矮腳貓咧，佢行路咧就縮下縮下咁個地拖地咁樣啦，好似咧小矮人咁啊，好可愛噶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好啦，差唔多完成噶啦噃，咁啊，索翻乾淨佢啦，啲眼淚邊啊咁樣，咁啊順便啊抹下個嘴仔啊，啲眼藥水咧就最冇即係點啊刺激性嘅，咁啊其他啲耳滴啊洗毛毛嗰啲藥水咧就比較刺激啲，所以眼藥水咧就差唔多可以話係萬能嘅。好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，下次見。好啊，大家好。媽咪出咗嚟啦，咁慵懶嘅姿勢啊，咁真係好得閒啦。好啦，爸爸都喺度啦嚇，啲拿破崙嚟嘅。咁啊睇下啲貓仔先，3隻拿破崙。今日第12日。咦？嘻嘻，瞓覺啊？瞓覺啊？係啊，開眼情況點啊？幾好㗎啦都，望到㗎啦嚇。咁啊，開眼情況都幾好嘅。咦？又入去啊？又入去咁我點樣睇你啲 BB 啊？好啦，咁啊攞一隻出嚟睇睇好唔好啊？攞一隻出嚟睇睇。而家我最中意淺色嘅，淺色咧佢中性色，咁啊一定大個咗咧就好貴氣嘅。咦？唔錯噃，肥嘟嘟，梗係啦，有美短幫你保育。又肥嘟嘟，唔錯。好啦，咁啊媽咪都係又係守候咁樣啦。而家咧係下晝嘅時候喎。咁啊下晝嘅時候咧，佢哋都係要食奶㗎，因為至到15日啦，都係不停瞓覺食嘢，瞓覺食嘢，啲 BB 咧就係咁樣㗎啦，係咪啊美短？